嗰個膠原蛋白肽咧，嗰個先圖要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尋日咧邊個冇買到阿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肽嘅？咁我呢個膠原蛋白肽咧就拍4發6，我就上多幾份，我後邊唔上噶啦，我一過咗去佢個鏈接仲未刪，仲有10零份退，我就上咗佢嘅咋嚇，後邊就唔上噶啦。呢個先圖你講到未啊？嗯，係。嗱，佢攞嚟炒蕹菜好靚嘅，好好食嘅。你自己整㗎？係啊，我整食又炒蕹菜，又炒嗰個瓜苗。你試下佢咯，反正好好食嘅嗰個蝦醬。有斑啊，有斑你可以退下㗎啦。你睇下我頂面啦，我頂面咧咁你應該見啦。其實我實歲係41歲係咪？嗱，我拉近啲俾你睇睇啦。我啲眼屎我都未磨過，睇得好清楚。然之後我隻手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係41歲，咁即係講真嘅，我又唔講假。咁我唔講我啲暗瘡啊、痘痘啦。咁我覺得我41歲，我覺得我長得一般，但係我保養得還可以啊。米粉一日一支，你食40日咧，你可以感覺到頂面明顯咧提拉提升啊，同埋咧我哋頂面啲斑咧開始慢慢地減弱。即係話咧，晶瑩同埋禿兔咧，慢慢地向你靠近。呢個我飲咗3個月，皮膚唔痕，因為佢鎖水效果好犀利嘅。我呢個膠原蛋白肽。嗱，佢賣蝦醬嗰個咩個蝦醬嘅創始人，佢好犀利，佢經紀人嚟㗎啦。黃海芹啊、甄子丹啊，呢啲全部都。我下次咧睇下佢有機會咧，阿黃海芹咧過嚟咧，我同佢握手啊，然之後咧幫你上一首情未了啊，我自己唱得唔好聽嘅。係啊，我睇下有冇機會咧同佢拍拖都好。有冇含糖啊？糖可以飲啊，冇含糖啊，你放心啦，屌合唱啊！膠原蛋白肽咪唱歌啊！膠原蛋白肽一日一飲1支定係2支啊？1支夠啦，1支夠啦，攞多瓶蝦醬好好食啊！咁你食啦，買個膠原蛋白肽咪仲好今日。係啊，嗱李克勤啊，李克勤有時啲佢都合影嘅。你咪發咁多過嚟啦，唔好發咁多啦。話俾你聽咯。係啊，你去買下我嗰個膠原蛋白肽仲好啦。飲幾耐先至會感到變化？你飲1個月咧，你幾乎咧你自己有感覺㗎啦，覺得你自己頂面咧飽滿㗎啦，同埋咧啲皺紋咧會淺淡咯，但係你話變到好似醫美咁靚咧就冇可能㗎啦。因為你睇我頂面咧，我冇搞呢啲醫美㗎。我中意聽黃海芹嘅如果你知我苦衷係咪？我都想啊，黃海芹知道我苦衷啊，但係佢唔知咧，鄉下妹有鳳嬌水蜜桃嗎？冇啊，冇鳳嬌水蜜桃啊！我水蜜桃啊，我屋企就有鳳嬌就冇啦啊！鳳嬌我就冇見過鳳嬌嘅水蜜桃啊！仲有幾份咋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啦！嗰個膠原蛋白肽好好㗎，我同你講，係咪早晚1支啊？1支就夠㗎啦，你信我啦。有冇人飲過㗎？嗱，你睇下我咁耐啦，你睇下我都冇咩特別大嘅皺紋嘅，係咪先？嗱，你可以睇睇啊，除咗暗瘡，你有冇見過我有好多嘅皺紋嘅？男人女人都可以飲嘅呢個膠原蛋白肽，好好飲嘅。點解咁好飲啊？因為有玫瑰花咯。